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會分享一個一刀流嘅沖煮方法，咁就比較適合新手去使用啦。咁相較於需要多次嘅注水同埋技巧嘅沖煮方法，一刀流咧比較簡單，同埋更容易沖出一杯好嘅咖啡。咁口感方面就比較會平穩啦，酸甜感會比較平衡。咁手法就唔需要咁多，只需要一個穩定嘅水流就可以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始。咁我哋今日會用呢個蜜桃氣泡。咁我參數陣間晏啲會喺評論區度會話俾大家聽嘅。咁我個豆量係18，磨豆先。咁我哋個粉嘅粗幼度咧，大概都同平時手沖嘅一樣就可以啦。咁我哋今日嘅粉水表係1:17。好，我哋開始。咁我哋以細水慢慢喺中間，唔使急，亦都唔需要咁快轉圈。喺中間慢慢注水，等水不斷向外擴散。好啦，keep 住，記住一刀流最緊要穩定嘅水流，唔好忽大忽細。OK， 好啦，唔需要炆蒸嘅，咁我哋一直咁樣做。喺中間注水，保持水流一致啊！唔係咧，你就會忽大忽細嘅時候咧，個水咧就會令到嗰杯咖啡個風味就會好雜噶啦。好，差唔多去到150嘅時候，我哋開始向外。都 keep 住個水流一致啊！好，我哋總沖煮水量會去到320ml。好，可以翻返中間，再流多一圈、2圈、3圈，翻中間。好，停，夠啦。好，到等水流完就可以飲得。仲有記住揾一個比較相對穩定、唔好快同埋咁慢嘅濾杯。咁我哋今日會用咗呢個 V60嘅01嘅濾杯。OK， 好，搞掂。OK， 唔錯。試一試先。相對甜感啊、酸感同埋香氣都比較平衡。好，今日喺呢度分享到呢度為止。一刀流，建議大家記住，水一定要由頭到尾都要一致。OK， 好，下次再同大家煮沖教學，再見面，拜拜。